第時哋咧，各位我哋香港嘅我嘅最好嘅朋友，或者喺我哋香港嘅所有嘅修行者，或者係我哋所有嘅全世界嘅朋友，第時哋咧，我係柬埔寨話，先我係頂禮或者係拜，係頂禮上師，頂禮佛陀，頂禮佛法，頂禮真，能夠佢哋嘅加持，令到我哋有我哋嘅修行精進。所以我呢度特別多謝今次我喺呢個 YouTube 入邊同大家係分享我哋新年嘅特色嘅咧，所以我好特別多謝我哋 Tengku Media 嘅所有嘅工作人員。所以我呢度咧係特別，我哋已經好快有我哋2022嘅新年差唔多嚟啦，所以我哋一個好唔好嘅一年已經差唔多過咗啦。所以呢個好嘅唔好嘅呢個年入邊，個個都係好多唔同嘅有經驗，唔同嘅有好多痛苦，好多唔同嘅好多係壓力嚟我哋一年入邊，所以我哋係咁喺嚟緊嘅新年，希望我哋大家一齊去開心，一齊去有咩工作都好，修行都好，大家一齊去精進。所以我哋唔好嘅，所有嘅唔好嘅嘢，所有唔好嘅已經係過咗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係自己諗一個好嘅諗法。所以我希望喺2022年，佛陀嘅加持，心抱嘅加持，所有嘅上師嘅加持，特別我哋法王嘅加持，我哋尊貴嘅Tengku Rinpoche加持，令到我哋喺呢個2022年係盡快好，盡快我哋呢個疫情已經係消失，再重新好似以前一模一樣咁樣。所以我哋大家都係好多唔同嘅經驗，大家都係好多唔同嘅有經驗做呢個一年入邊好多嘅唔同嘅痛苦。咁呢個都係我哋係佛法嚟講，呢個係一個無常，叫做我哋係佛法嚟講係無常。我哋係咁樣傾咧，係呢個世界或者係呢個時間係改變，係成日都係改變。所以今次我哋咁多嘅經驗入邊咧，係應該我哋大家都係知道，係無常係咁噶啦。所以無常係咁噶啦嘅，大家都係知道咗之後，應該我哋大家一齊去自己點樣做，自己點樣去改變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應該大家都係改變咗好多噶啦。我希望我自己都係呢個一年入邊經驗好多唔同嘅睇到，好多唔同嘅經驗咗，所以我自己都係改變咗好多。所以我都係呼籲，希望你哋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咁樣嘅有經驗，嗰時自己改變咗好多。所以我哋修行嘅意思都係我哋自己嘅身口意嘅唔好嘅嘢改變好。你以前身體嘅現象唔好嘅，而家改變咗好。口講嘅嘢，我哋講嘅嘢唔好嘅，而家係改變咗好。
我哋諗最緊要係我哋諗嘅嘢唔好嘅，而家係我哋改變咗好咧，呢個係叫做改變，身後意改變。所以呢個改變咗之後，令到我哋開心，令到我哋平靜，令到我哋越嚟越自己係精進咗。咁樣話咧，呢個係叫做我哋嘅修行，呢個係叫做我哋嘅上師教法，或者係法道教法嘅我哋修行嘅精進。所以我希望我見到好多香港嘅師兄，或者好多香港嘅朋友，而家係精進咗好多自己做嘅好功課，精進咗好多，所以繼續。所以時間係唔等你，時間係唔等我哋，時間過啦。所以我哋而家有能力，有時間，有後生嗰陣時做到咧，係多少冇問題，我哋一定可以去做，一定可以做前行，冇話少有問題退後，我哋一定要有。我哋由今日有問題，聽日有機會；聽日有問題，後日有機會。今年有問題，下年我哋有好嘅有機會。咁樣去用諗，咁樣去用我哋前行。所以我希望各位都係我哋其實我哋聽咗好多嘅經，睇咗好多 YouTube， 聽咗好多法文啊，其他嘅上師啊，我哋仁波切嘅經啊，聽咗好多，但係真正去做咧，有冇做咧，係未必。所以我哋而家今次有時間嗰時，多少冇問題，一定要去一心一意，你係專心做一個小時都好，2個小時都好，或者係幾分鐘都好，真係我哋一心一意去做。係嚟做咩工作都好，先準備好，先諗好，跟住去做，咁咪又你去完全之後唔會有唔好嘅出現啦，唔好嘅有問題啦。所以先我哋諗好，先我哋準備好，跟住去做，所以我哋一定會做到啦。所以你睇下，例如睇下我哋仁波切係今年已經係90歲啦，但係佢嘅慈悲嘅力量，佢嘅我哋唔講慈悲啦，佢嘅心嘅能力係佢不停，而家都未停。佢係不斷傳緊法，而家都係傳緊法。佢今年已經90歲啦，而家都係傳緊法。所以佢嘅仁波切睇下仁波切嘅其他上師，係佢完全 OK。以前都係咁樣笑揚，而家都係咁樣笑揚。以前係咁樣，而家都係咁樣，冇不變嘅。係修行嘅結果，修行嘅有果，我哋係令到去咁樣嘅精進咧，係好啦。所以我哋係做唔做到佢哋一模一樣咧，係你去專心做咧，一定會做到；你去專心前行咧，係一定會做到。所以係我哋一定有去機會嘅。所以我哋下年我哋中國新年已經差唔多嚟啦，所以下年中國嘅新年之後一定會好，因為我哋係西藏嘅傳統，或者係西藏嘅傳統法咧，係最美嘅嗰個年，最美嘅月咧，年嘅嗰個月咧，係所有嘅廟都係做馬卡那嘅隨象嘅法。所以呢個隨象嘅法嘅意思咧，係我哋已經係一年嘅所有嘅唔好嘅障礙，一年嘅所有嘅唔好嘅嘢，
唔好嘅病，總之唔好嘅我哋所有嘅唔好嘅嘢喺嗰個最年嘅月尾咧，係馬加拿布扎7日，馬加拿做布扎係除障，所以除咗障之後咧，係意思咧係我哋在新年 ，OK 嚟新年咧係重新一個好嘅機會，重新有一個好嘅年，所以我希望我哋一齊去，我哋都係做除障法，我哋係所有嘅廟都係除障法，做除障法，所以我哋師父或者係我哋所有嘅喇嘛都係回向所有嘅眾生，咁回向所有嘅眾生嗰時，係眾生自己都係祈願，能夠你嘅自己嘅屋企人，或者係你自己嘅身邊嘅朋友，或者係你自己嘅國家嘅市民，或者係所有全世界嘅一個眾生，能夠將來後佢哋身體好，佢哋係冇病冇障礙冇唔好嘅嘢出現，我哋要大家一齊去祈願，一齊去祝福佢哋能夠大家好嗎？跟住我今日喺呢度係停啦。咁我最後講呢，係我哋所有嘅香港嘅仁波切嘅弟子或者係仁波切嘅朋友，你哋完全唔使擔心，仁波切嘅身體而家好，佢係身體好，佢嘅笑樣都係冇變，都係笑樣嘅樣，所以佢喺呢度都係佢有已經係不停喺度傳緊法，所以你哋唔使擔心。但係你哋有一個責任，仁波切而家得佢嘅辛苦教你哋嘅，佢教你哋係佢要求嘅法，我哋做到咧，係我哋已經係我哋做到仁波切嘅心意啦。所以我哋做唔到咧，係我哋做唔到仁波切嘅要求啦。我哋係仁波切嘅教法，仁波切教我哋做嘅有多少冇問題，我哋唔好唔記得仁波切講我哋修行啊，或者做點樣啊。咁仁波切同法王教我哋係做咧，我哋做到咧，我哋已經係上師身後意嘅功德已經係做到啦。所以我希望大家都係我哋一齊去行，一齊去精進，好嗎？阿彌陀佛，多謝你呢個新年中國嘅新年，跟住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法體安康，多謝你，大家身體健康啊，身體健康，阿彌陀佛，多謝你。